我哋威爾堂幾時變咗難民營噶？咁多難民嚟投教嘅，都唔使咁嘅。話晒同埋一條街買餸。切！我哋威爾堂餐餐大魚大肉，你哋一專腐乳食3餐，點會同埋一條街買餸啊？我識你老鼠，彪哥，唔使咁口，我唔興嘅。我嚟只不過係想，唔使講啦，咁辛苦至等到班大鱷走，而家輪到我威，你唔好阻住我發財。我只不過走，過住啦，孤兒仔，都唔使出口傷人啩。出口傷人，你再唔走，我出手打人添啊！彪哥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咁大個人企都企唔穩，梗係你師傅叫你紮馬嗰陣，你走咗去打波子咧。快啲叫館主嚟！真係冇事啊？冇事冇事。你話一嚟踢館啊？瞓低，咁肥彈唔起噶啦。唔好打佢啦！算你好彩。彪哥，夠啦，唔好再打啦。係由頭到尾都係佢打我，你叫佢唔好打咪得啦。你嚟呢度係？我嚟係想睇下我大師兄有冇嚟過。哦，佢嚟過，仲叫我收留佢添。不過我冇咁做。唉，我仲以為你嚟呢度搶我飯碗添啊！館主，各位打攪晒，彪哥對唔住。好啦，冇事啦，翻入去啦。